我而家咧從青海嘅曲馬來向香格里拉出發，今晚嘅目的地咧就係嗰個郎謙縣啊。咁沿途咧繼續發掘美食美景，同你哋分享。而家海拔咧係4160。尋晚咧曲馬來咧住咗一晚，瞓得真係個頭硬就好沉重，發發聲咁。郎謙縣嗰邊咧海拔3200-3300左右啦，同香格里拉差唔多。終於可以落啲低海拔少少嘅地方。啲海拔太高，影到我個腦袋講嘢都轉唔過嚟。不過呢邊啲風景真係好正啊！你咧，藍天白雲，綠草如茵。如果唔係高反，我真係好中意呢度。其實呢條路線咧，係我哋尋晚食飯嘅時候咧，有啲青海嘅本地嘅土著推薦俾我哋嘅。佢話呢條路線去香格里拉係最近，並且車少，風景靚。我都好期待呢條路線。不過我睇過下，有啲地方都幾驚險。青海呢邊啲景色咧，同巴音布拉嗰邊有啲相似。呢邊咧係以放牧犛牛為主嘅，因為呢邊海拔高同埋凍啊，所以佢冇乜樹木啊。基本上啲山頭全部都係草地。咁我哋嚟呢邊啲地方咧，盡量唔好離開鋪裝路面，保護好啲草原。好牛不攔路啊！哇，啲學牛啲角幾長。經過一條215國道咧，見到夕陽西下，喺條河邊、草原邊，好多騾喺度食草，好靚啊！哇，你睇睇呢個景。呢啲根本唔使俾門票，唔使去景區，路過已經有咁嘅震撼嘅美景。呢啲咁嘅靚景去邊度揾啊？真係難得，好幸運啊！雖然咧嚟到一邊高反，但係睇到咁樣嘅日落，咁樣嘅美景，我覺得真係值啦！好感嘆，只可以用2個字形容：沉重嘅口頭禪。我操！睇住美景，繼續出發啦！人生咧就要注重呢啲享受，欣賞每一寸美。哇！成個天空喺度移動啊！有繡球嘅喎，呢兩隻馬仔。啱你啊！啱晒你陳總。馬仔容易揾啊，繡球啊難啊！我哋咧繼續從呢個郎謙縣出發，向呢個昌都方向。咁中途咧都要走幾百公里嘅。聽啲朋友講咧，呢條路線咧好多靚風景嘅。咁我哋繼續記錄落嚟。呢邊咧好多嗰啲撞式建築啊，一望無際嘅山坡、草原同埋呢啲高山，吹過嚟啲風好香啊！啲青稞。我哋而家咧行緊呢條214國道咧，都係啲本地人推薦嘅。篤個導航佢之後會叫你行高速，高速咧唰一聲就過晒，你睇唔到呢啲咁嘅風景。仲有咧高速費又比較貴啊嘛。咁我哋而家行呢啲路咧，就可以開得好舒服，欣賞沿途嘅風景，又可以慳翻啲高速費。而且呢啲景色又唔使門票，求其一個地方都係景點。我最唔中意有啲咧用啲鐵絲網全部框起晒，圈住嚟收費，仲要坐埋啲觀光車入去咁。我覺得好離譜啊！好似而家咁呢種好自由，走走停停去欣賞唔同嘅風景，呢種先係我想要。即係有陣時咧，人在旅途上咧，你去到一個地方遇到落雨，其實你不必灰心。因為會雨過天晴，又未必係壞事嘅，就出現咁嘅景色㗎啦。雲霧入邊仲藏着藍天，係比你大晴天要靚好多啊！小毛牛 BB， 見到而家落到嚟呢度又一個景緻。啱先咧行咗100幾公里咧，而家進入咗昌都，就係青海同埋西藏嘅交界處。呢邊咧一直都係落緊雨，但係呢邊啲景色真係好迷人。通過高山之後咧，我哋而家落峽谷，你睇睇呢條峽谷，一線天峽谷啊！而且呢邊啲山谷真係好崎嶇、好嶙峋嗰啲山，好壓迫感。穿住咗個大峽谷之後咧，出現一片世外桃源咁嘅地方。呢度咧有高山，有森林，
而且呢度種咗好多青稞啊，仲有呢邊山上邊咧都有人住嘅，藍天白雲影出嚟。最緊要咧，沿途自駕咧好自由，冇話喺嗰啲景區咁束縛。你去到邊走走停停，欣賞沿路美景，即係呢種美景，我覺得係令你好值得停留去欣賞，好好去感受。每經過一度地方，又發現唔同嘅好驚豔嘅美景，嗰種感覺係令到你成個人好興奮啊，心情好愉悅，真係。我覺得呢度景色咧好靚，呢度有山有水，而且係免費啊！最緊要係路過呢個國道邊，停部車喺度就可以坐住喺度，享受下呢度嘅清新空氣。喺新疆咧，獨庫公路啊、焦蘇公路我哋都行過，咁我反而覺得呢條214嘅公路咧更保障，因為獨庫同埋焦蘇公路人太多啦。我哋而家行呢度沿途冇乜人，冇收費景點，而且冇商業嘢，都係咁原生態，而且呢度有佢獨特嘅景色，所以而家我理解到點解啲人稱呼呢度叫做小瑞士啊！呢度右手邊有個門，係呢度上，係啦。哦，見到啦！我而家喺昌都啊，咁咧有個鐵粉咧介紹咗間店俾我哋過嚟試下，佢話好好食嘅。咁咧我發覺呢個城市咧冇地方停車㗎，打車啊嘛。喺呢度啊！你好啊，老闆。呢度都係食牛比較多啊，睇下先，佢推薦咗幾個料。這個張子俊1份，然後要半份涼拌牛肉3個。佢哋啲涼拌咧輕微有少少辣，不過咧啲牛肉咁食咧又幾甜口。啱先問過佢咧，老細話呢個就係牦牛嘅後腿肉。咁佢呢盤咧中意用啲辣椒啊、蒜頭、洋葱啊、加花生啊，加啲調味料嚟調，整成呢個涼拌。咁佢有啲似食三文魚嘅口感，不過佢係用涼拌汁嚟調嘅。試下一個特色嘅，這個菌子是這邊在山上挖嘅嗎？對，呢個叫做醬子菌啊，佢就咁落啲蒜頭、辣椒嚟炒啊。爽，有酸甜味，有淡淡菌香，加埋啲辣椒落去炒咧，好惹起啲菌鮮味啊！呢個菌嘅口感咧，有啲似黑虎醬，好食嘅呢個。加入飯。呢個咧就係牦牛腸，將嗰啲牛肉加埋牛血搓埋，跟住調咗味入咗牛腸度，蒸熟咗之後咧，攞喺個鐵板度煎香佢，整嚟食嘅。有少少粉粉糯糯，佢呢度嗰啲牦牛咧有輕微嗰種牛騷味啊，好特別。咁藏餐就中意咁整啦。通過朋友咧介紹咗呢間藏餐店，味道唔錯，不過呢個牦牛腸咧食得唔係好慣啊，可能唔係咁啱個口味，但係幾特別。今日咧，我哋從嗰個黃謙嗰邊嚟到昌都，咁沿途走呢條214國道，我覺得真係好適合中意自駕遊、中意走走停停欣賞風景嘅朋友，特別係中意搭個帳篷野炊嘅，哇！我覺得真係好啱啦。我今次都第一次嚟西藏啦，我覺得高海拔嘅地方真係天空特別藍，啲雲特別白，景色雖然冇嗰啲大景區咁震撼，但係咧嗰種好悠閒、好舒服咁邊行邊走嚟邊欣賞風景呢種感覺，好舒坦。